我山雞都食過啊！我人生仲怕啲乜嘢啊？呢一碗清湯拉麵啦，我認為咧係香港居酒屋界咧入邊係最好食嘅一款拉麵嚟嘅。佢呢度日日都爆棚嘅，唔係因為佢平啊，因為佢呢個老闆咧好有態度，出品把關咧都好嚴格嘅。呢一位咧就係呢度嘅老闆啦。如果你見到佢嘅話咧，你同佢講，我睇鄧小恒啲片過嚟嘅，我啲水準可唔可以同佢一模一樣啊？佢應該會安排得到嘅。連我哋關錦鵬大導演啊都話啲嘢食好食啊！一杯起啲嘢好食。早晨，我係鄧小恒。呢一間天后嘅一杯起咧，有時嚟到真係一位難求嘅。一個好嘅日本料理咧，其實冇底食係貴嘅呢間嘢。呢間居酒屋咧，如果對比香港咧就唔算好貴嘅，但係對比廣州咧就偏貴少少嘅。嚟得居酒屋咯，點可以唔飲杯 sake 咧？居酒屋係講氣氛㗎嘛，係咪啊？洗 K 暗啊性啊，無需太高清，只需要夠精靈。哇！頭菜嚟嗰個稻草蝶魚邊燒啊！嗱，呢個我就唔等啦，呢個香味足喎。以前咧教落咧就係串燒咧就一串串，一人一串咧就揸住嚟食嘅。你叫師傅拆籤咧，師傅就會走出嚟咧打鑊金嚟。最好就坐板前，一嚟即刻食，一嚟即刻食，一嚟即刻食。呢兩塊自己做嘅豆腐咧有啲料到，下邊嗰塊咧用蟹肉做嘅豆腐，輕輕走咗個油，上面嘅豆腐咧仲有蟹膏做嘅。冇得輸啊！呢間嘢我覺得真係冇得輸嘅。輪燒啦，我哋香港人叫嘅馬頭魚，攞少油炸一炸佢，佢就會豎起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去燒啦，可以連輪都可以食嘅。呢啖湯係啲海鮮湯嚟嘅喎。你啊整過呢個嘢冇食過係咪啊？會嘅，傳統嘅啲西式嘢嚟嘅。哇！呢個真係鮮到冇倫咯，但係我真係唔記得咗咩名啦，真係好好食呢個。雞啊！我其實食過一次㗎啦，兩次㗎啦，好爽。但係我呢個而家仲係驚驚地啊，有啲手震嘅啫。有沒有人吃過？上次咧就有啲吞拿魚入過，今次咧就再爽啲嘅。係山雞都食過啊！我人生冇嘢好驚㗎啦。一定要喺日本做埋過嚟。香港嘅雞、大陸嘅雞唔做得。大家嚟到咧，一定要試一試佢吞拿魚嘅頭殼頂啊！油脂同埋魚味非常豐富，呢塊嘢真係好特別，好好食嘅。哇！呢個都係炭燒露天，露天嘅呢個，呢個係佢哋嘅喎，係好正啊！飲杯。好似食下雞咯，有啊，非常正。唔該，留翻解俾我，唔該。我成日都講係雞尾，尾喺上邊，籮柚喺下邊，眼有窿嗰個位咧，就抬咗佢嘅，就係酥嘅，係啦，一定要切嘅，如果唔係會好酥嘅。聽講燒料嘅師傅咧，以前南文亭做過嘅，都係一個出色嘅燒料師傅嚟喎。冇介紹錯呢度都係。佢嘅品質係我覺得好似米芝蓮水平嗰啲咁嘅級別咁嘅啫，估唔到係喺一間咁細嘅居酒屋裏面集齊到咁多好食嘅嘢。冇咁多人咧，就算嚟呢度食個拉麵咧，你哋都係好開心嘅。呢間係我香港最中意食嘅拉麵之一，真係嘅。揀女朋友咧就唔好揀木耳嘅，但係食木耳嘅話咧就食呢啲。好得正啊！辣口嘅 OK 啊，辣親條喉嚨啊！呢個啦，佢哋叫佢蜆肉，但係我自己中意食清雞湯嘅。好未啊？係好嘅呢隻。個湯係用細鹹，跟住淋咗呢邊係啦。係啦，煮腍咗。如果硬龜再少少咧，更加完美。聽講啦，Vicky 成日話食牛肝5成熟，我覺得咧7成就啱啱好啦。好濃烈㗎嘛，內臟嚟㗎啦。大家望住條魚咧，有冇啲似曾相識？覺得你有啲似忍者亂太郎吉住食嗰啲咧？跟住咧，大家睇到咁細條魚有咩特別啊？我哋普通我哋食內臟，同埋咧點解話成晚係咪一定講咧？我哋細個咧俾啲忍者咧買啲頭先嗰個炒。哦，就係咁樣先啊！係嗰條魚，中意食嘅人好中意食，唔中意食嘅人好唔中意食。油甘香。當然你未食過內臟。好食喎！好食。哇，好食喎！我哋去到後面咧，仲挑戰埋呢度嘅地獄超級辣嘅拉麵添啊！好辣㗎！起碼真係揦倍，揦倍。呢個起碼一倍。唔得，呢個我唔得。呢個起碼辣。你一碗麵成集，咁犀利嘅，係香嘅喎，香啊！好恐怖啊！好正啊！八成喺個8成啊！好撚辣！我而家 feel 到我嘴開始腫。我覺得咧，我自己食一條啊，都好似頂唔順啊！我條面都得辣啊！我仲一條已經頭暈添啊！號稱好食得辣嘅 Sammy 哥都去試一試啊！俾面點個關注咧！